Hello， 歡迎翻嚟收睇嘅 channel To Do Chris。由上年1月10號發布我哋第一條 YouTube 片到今日為止咧，我哋終於達成咗2萬訂閱啦！咁喺上一個星期咧，我就喺 IG Story 咧同埋 YouTube 度咧出咗一個 post 咧，就收集大家想問我嘅 Q&A 題目嘅。咁雖然咧，我覺得大家可能平時睇我去旅行啊或者 shopping 嘅片咧，都大約 get 到我係一個咩人嚟㗎啦。咁但係咧，我就真係未正式好好咁同大家做一個自我介紹嘅，好開心咧！我真係收到勁多問題啊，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會將所有問題咧分好類，然之後咧仲會去埋幾個對我有特別意義嘅地方咧，毫無保留咁解答晒你哋嘅所有問題嘅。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啊，因為我會送出總值超過8000蚊嘅 giveaway， 有愛馬仕添㗎。如果你都想八卦下到底我發生過什麼事，同埋想贏大獎嘅話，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先啦。咁事不宜遲啦，就等我即刻解答咗一啲關於我基本個人資料嘅問題先啦。咁有觀眾咧就問我係幾多歲嘅？咁我係34歲，係啱啱好踩界嘅90後嚟嘅。除咗旅遊同埋時尚，你仲中意啲乜嘢？同埋都有其他觀眾問我平時有咩興趣嘅，咁我可以好快咁講咧，一定係打網球同埋睇網球嘅。平時中意睇啲咩書？打開我部 Kindle 嘅話咧，同埋你喺我屋企見到我所有實體書咧，全部都係 BL 嘅小説嚟嘅。咁英文又有啦，中文又有啦，咁所以我係一個超級腐男嚟嘅。請問點樣保持身形？有冇特別餐單分享俾大家？其實我真係唔覺得我自己身形係靚，因為我着啲衫全部遮住晒我中部肥胖嘅問題啦。咁但係咧呢排我係試緊一個幾好嘅減肥 supplement， 如果真係 work 嘅話咧，我到時就再 share 俾大家啦。下一條咧就係問我平時咧睇開邊一個 YouTuber 嘅。咁咧其實我如果講旅行食嘢嘅話咧，我中意睇日本同台灣嗰個 YouTuber Tommy 啦。咁如果係 fashion 嘅話咧，我就中意睇喺澳洲嘅 Mel in Melbourne 啦。但係香港嘅話咧，其實我係真係乜都睇。如果你哋 up 得出嘅 YouTuber 咧，我都應該有睇嘅。團長啊、Manson 啊、Milk 啊、米子啊，仲有好多。其實你哋大家 up 得出嘅話，我都應該有睇㗎啦。見到你平時都好開心，究竟你係點樣抒發情緒嘅呢？當真係有壓力同埋唔開心嘅時候，我真係盡量聽多啲我想聽嘅歌啦，做運動啦，跟住我唔可以話逼嘅，但係我會嘗試去揾一啲我覺得而家呢一刻仲開心同埋我擁有嘅嘢，因為通常我嘅唔開心壓力啊，多數都係啲我想做得更加好或者係我未做到嘅嘢啊嘛。咁但係其實倒翻轉頭諗，其實我而家擁有嘅已經有好多咯。咁當你有呢一個 mindset 嘅時候呢，其實個人呢就會容易保持樂觀啲㗎啦。好啦，然之後咧就有幾個觀眾咧都對我2個主子好有興趣嘅，咁佢哋就話2隻貓貓好可愛啦，佢哋叫咩名啦？可唔可以介紹下2隻報警貓啦？可唔可以拍下主子嘅日常啦？咁好，我就咧介紹咗呢一隻先啊，佢咧就係一隻波斯貓嚟嘅，咁咧佢就叫做 Titus 啦，咁但係咧基本上我哋係唔會叫佢Titus 呢個名嘅，我哋會叫佢肥胎啦，或者叫佢太太啦。咁其實佢聽到胎呢一個字咧，佢就會俾反應噶啦。咁咧佢係巨蟹座嚟嘅，佢7月15號出世，所以咧其實佢已經係5歲啦，陪咗我5年啦。佢咧其實基本上係完全唔似一隻貓嘅，佢係冇脾氣啦，佢係勁嗲啦，佢係需要有我哋嘅陪伴咯，即係我哋如果坐喺梳化嘅話咧，佢就一定會跳上嚟黐住我哋嘅，所以咧佢完全唔似貓，係任玩唔嬲啦，任抱唔嬲啦。我覺得佢可以做貓醫生，佢真係好 sweet 嘅。所以咧，我哋成日咧 weekend 咧啲 friend 上嚟20幾人咧，係所有朋友咧都會逐個排隊攬佢嘅。所以咧，佢就係太太啦。好啦，另外一隻咧，捉佢過嚟先。嗱，哎呦！嗱，你睇下佢咧就冇咁配合嘅，但係咧其實我都好愛佢嘅。哇，睇下好啦，咁第2隻咧就係而家手抱緊嘅肥 T 緊啦。咁咧佢咧係遲太太咧1個月出世，所以咧佢都係就嚟5歲啦。太太咧其實真係虛有其表嘅，佢得啲毛炸開嘅咋，佢先至係實的嘅肥肉嚟嘅，全部都係佢係真係極度餵食咯，即係咧佢係見到有任何食物啦，或者係太太食剩嘅嘢咧，佢會9秒9衝去搶嚟食㗎。所以咧，我係未見過咁餵食嘅貓㗎，係咪啊？佢咧攻擊性咧，其實係比起太太咧
高60% 左右啦。佢咧如果因為佢同你玩，佢好興奮咧，佢就會出爪同埋會好想咬你啲腳趾同埋手指。佢係戀腳癖嚟嘅，佢好中意聞腳啦同埋玩腳嘅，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咧，我覺得佢好 sweet 嘅，因為佢好黐我㗎，係咪啊？我覺得咯。嗱，而家佢就唔係好想俾我錫咯，係咪啊？衰貓，衰貓。其實咧，我覺得佢好 sweet 嘅，因為佢好黐我㗎。咁介紹完兩個主子之後咧，就有觀眾問我啦，想問你係出身有錢家庭啊，定係靠自己努力賺錢去培養品味嘅呢？咁不如我就直接帶大家出門口，去返我由細長大嘅地方度睇下啦。等等，呢一度咧就係我由細成長到大嘅地方啦。我就係咧屯門健身村長大嘅，所以咧大家有好多問題就係問我啊，屋企本身係咪好有錢啊，或者問我係咪富二代咧？係唔係嘅？我係真係屯門屋村長大嘅一個屯門牛嚟嘅。咁但係好彩咧，即係爸爸好辛苦努力賺錢啦，令到我由細到大都唔憂柴唔憂米嘅。咁所以有一個好幸福嘅童年同成長環境啦。咁所以咧個問題就係問我點樣去培養我呢一個品味出嚟啊嘛？係咪因為有錢所以我就培養到咧？其實又真係唔係嘅，即係靠不停吸收唔同嘅知識咯。咁但係咧，我都好想帶大家認識一下我由細長大嘅地方嘅。呢度咧就係對好多港島人都好陌生嘅輕鐵站啦。咁呢個輕鐵站咧係陪咗我真係20幾年㗎啦。好老實講咧，我以前咧一路都唔覺得搭輕鐵係一個咩難事嚟嘅，因為由細長大啊嘛。咁但係咧到真係少搭咗喺 peak hour 再搭輕鐵嘅時候咧，我係覺得好辛苦。好逼啊！咁但係咧，每一次翻嚟屋企嘅時候咧，都好有感觸嘅。即係因為始終翻學啊、翻工啊，我都係要搭輕鐵，再轉西鐵，再轉地鐵，係啦。咁所以咧，輕鐵都有輕鐵嘅好嘅，嗰個感覺同埋個情懷係屯門人、元朗、天水圍人先至會明白嘅。咁我細個嘅生活圈咧，其實真係好方便嘅。咁我屋企喺呢一度啦，然之後咧，我嘅幼稚園就係呢一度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嘅小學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小學嘅時候咧都係自己落樓下就已經返到學啦，咁所以媽咪都冇特別話點樣要接送放學嘅。咁至於咧啱啱有觀眾就問咧啊，咁究竟我嘅品味係屋企有錢去培養啊，定係自己努力賺錢出嚟再慢慢培養品味啊？咁其實係我讀書嘅時候咧，我已經係好留意 fashion 嘅嘢嘅。咁我以前有極度迷戀 Top Model 啊、Project Runway 啊呢類型嘅 fashion 嘅節目啦，咁然之後咧，我又不停睇好多雜誌啦、Vogue 啊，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喺唔同嘅媒體度攞靈感，然之後再揾真係啱自己品味嘅 style，咁呢一個係我嘅方法嚟嘅，咁亦都一路沿用到今日，我都30幾歲人啦，咁所以就都好了解、好清楚自己中意啲乜嘢，咁所以我覺得都好開心嘅，即係其實俾人讚我有品味咧，係開心過大家讚我個樣或者啲咩嘅，咁所以咧係啦，咁大家讚多啲我有品味啦，我會飄飄然噶啦。咁下一條咧就係問我咧喺香港最中意嘅餐廳係邊一間啊？咁咧喺附近嘅啫，因為咧喺就我屋企樓下嘅，就係咧我由細都食到大啦，係我認為世間上最好食嘅米線。咁咧佢就係喺等等呢一個迎豐商場呢啲咁有古早味嘅屋邨商場入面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入去啦。個麵到咗啦，我俾大家睇下，呢個呢就係我最中意嘅組合啦。你見到豬骨湯啦，你係超濃豬骨湯啦，然之後呢係有腐竹啦，再加埋呢一度係我認為全世界最好食嘅豬頸肉，世一豬頸肉啊，超正，一定要食。我見到咧有觀眾問我咧，我最中意嘅香港食店係邊一間咧？我係諗都唔使諗咧，係一定係屯門迎豐商場嘅雲村嘅。咁其實咧呢一間鋪頭咧，我係真係睇住佢由得一張台，個名係叫雲村燒，去到而家喺屯門咧已經有幾間分店啦。我真係由細食到大㗎。以前咧飛完通宵咧翻到嚟咧，佢仲係雲村燒嘅年代咧，佢係開到凌晨㗎，所以咧我係可以再買宵夜翻屋企食嘅。咁咧
佢以前咧叫雲村燒，因為佢仲有串燒啦。但係咧而家咧，因為咧以前佢對住大街同埋有好多住宅咧，所以我諗應該俾好多人投訴咧，所以咧就冇得再燒呢一 part 啦。咁咧，但係佢嘅米線咧依然係做得好出色嘅。咁所以咧真係陪伴咗我好多個宵夜㗎啦，雲村燒。我係咧勁廢嘅，我係食唔到佢嘅酸辣湯啦，或者佢嘅麻辣湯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因為佢嘅豬骨湯底咧，佢都會有少少辣肉碎嘅，所以其實都已經有好香嗰個辣味㗎啦。佢仲會有啲少少嘅酸菜嘅。咁我中意咧咁樣啦，連米線啦、腐竹啦、酸菜啦，連埋個湯一齊食，世一享受。搬出咗屯門咧，最掛住除咗屋企人之外咧，就係雲村嘅米線。好，咁我咧就一路食住雲村咧，一路解答其他問題先。好，咁下一條咧就係之前咧仲返過啲咩工嘅。咁我之前咧其實我第一份工咧就係喺 Lock On 度做情人節朱古力推廣員嘅。咁然之後咧做完呢一份咧，第二份暑期工咧我就去咗牛津大學出版社香港部。咁咧就係去書展度幫手啦。咁書展幫手完咧，我就返咗去佢哋嘅 office 度嘗試下做 editing 嘅嘢。因為咧我以前係讀英文教育㗎嘛，咁所以咧我就有幫手寫下啲練習啊，幫手諗下啲故事啊。咁咧係啦，呢個就係到我畢業之後咧，我就直接出咗嚟做空少啦。下一條咧就係我有冇兄弟姊妹？我係有一個哥哥嘅，咁佢大我3年嘅，同我係幾似樣嘅，雖然我哋性格係完全唔一樣。好啦，咁下一條咧就係其實都有2個觀眾問我咧，我以前做空少嘅時候咧有啲咩趣事或者係難忘事嘅。咁趣事咧實在有太多啦，所以咧我就好難喺咁短時間咧分享晒俾大家聽啦。咁但係咧難忘事有一件咧，我係呢一生人咧，我覺得我都唔會忘記嘅。咁就係咧，我記得嗰陣時係喺內地一個城市飛翻去香港啦，嗰陣時仲係 on ground 嘅。咁然之後咧，大家都好多乘客入嚟啦，突然之間咧，我就見到個水樽咧由個行李架度咧跌咗落嚟，然之後白白咁樣咧就撞到下面坐低咗嗰個乘客嘅頭啦，然之後咧佢即刻頭破血流啦，咁我就即時要做急救啦，即時要 call 機場嘅醫護人員上嚟啦，咁然之後成個過程咧發生嗰個水樽嘅主人咧係完全歸屬啦，佢係完全唔肯 say sorry， 唔肯認錯啦。咁我已經好嬲，但係我要同時做止血啦，同時間又有好多乘客不停見到我做緊止血都問我攞毛巾同埋枕頭啦，跟住咧我已經係勁猛㗎啦。咁但係嗰陣時咧，我又要不停安慰流緊血嗰個乘客啦。咁但係點解我咁深刻咧？就係到我要送嗰個乘客落機，佢冇得飛返香港嘅時候咧，個乘客就攬住咗我啦，講咗一句多謝我一路咁安慰佢、咁照顧佢啦。然之後佢就講話其實佢係一個末期癌症嘅病人。咁咧即係好，而家諗翻嘢都好大感觸啊！因為佢同我講話呢一個係佢人生中最後嘅一個旅程之一啦，呢一個站，所以佢覺得其實好似咁樣嘅事都可以發生喺佢身上，佢人生嘅唔幸運係咪無休止呢？咁但係佢話我同佢嘅傾偈同埋我俾到佢嘅安慰，令佢覺得即係呢個世界都仲有愛啊！即使係大家素未謀面都好，咁所以但係都好無奈佢冇得搭呢一程機返香港咯。咁所以我係好百感交集嘅呢一程機，即係我又有嬲啦，又有傷心啦，又有緊張啦，又有膽怯啦，我又驚自己急救做錯步驟啦，跟住又要同上頭報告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問我係飛嘅呢4年幾5年嚟講咧，呢一件事係我成個生涯最難忘嘅事嚟嘅。咁啱啱喺樓下食完雲村燒啦，買埋蛋撻返去俾爸爸啦。咁而家咧就返屋企再答埋之後嘅問題啦。答問題之前咧，我就帶大家睇下我由細到大間房嘅 room tour 先啦。噔噔，其實咧我細個已經好中意咧呢一間房個景噶啦，因為咧一望出去咧就已經係好大個公園啦。所以其實讀書時期咧要溫習啊，要做啲咩嘅時候咧，係個腦係可以望住出去放空，所以其實係好舒服嘅呢一度嘅環境。咁然之後咧，間房好細啦，但係咧你會見到咧，仲黐住生意興隆呢一張揮春嘅。因為咧我開始 beauty 所呢個生意嘅時候咧，我仲住喺呢一度嘅，咁所以咧呢個生意興隆嘅揮春一路貼到而家啦。咁但係因為我已經搬走咗啦，咁間房咧已經讓咗俾爸爸啦。咁然之後咧，你會見到咧就係我
侄仔侄女咧已經侵佔咗我間房㗎啦。係啦，咁所以咧，係啦，呢度就係我間房啦。其實呢一間房係我同我阿哥細個 share 到阿哥讀大學嘅，咁所以都梗係好多回憶啦。咁但係雖然細間，但係咧我哋都裝修過2、3次嘅。呢個咧係我做空少之後咧，因為阿哥搬走咗，所以我就可以自己去添置自己嘅家私。咁然之後爸爸就一路用到而家啦。好啦，等我繼續答問題先。以下嘅問題咧都係關於我成個 YouTube channel 嘅。咁第一條問題咧都幾多觀眾問嘅就係點解我會突然間想拍 YouTube 啦？咁咧事緣咧就要講翻起咧喺7年前咧，我哋開始 Beauty 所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另一個計劃咧，就係開始寫呢個旅遊 blog 嘅。咁但係嗰陣時咧就因為我又飛緊啦，大家都有正職，咁然之後又要搞 Beauty 所嘅嘢咧，所以就冇時間去開始呢一個計劃。咁咧，但係呢一個做旅遊 YouTuber、做旅遊 blogger 嘅呢一個夢想咧，一路咧都埋住咗喺我哋嘅心裏面嘅。咁而去到疫症之後，啱啱開翻關啦，咁我哋就第一次去曼谷啦。咁之後我哋就諗，其實而家鋪頭咧都有一班好好嘅同事幫我哋手打理啦。咁既然我哋有多翻少少時間，我哋好唔好重啟翻呢一個計劃咧？咁所以咧呢一個種子咧都終於發芽啦。咁然之後我哋就第一次去到曼谷嘅時候咧，就開始我哋嘅 YouTube 生涯啦。下一條咧就有觀眾問 To Do Chris 呢個名咧改得好好啊，係咪即係咧人生都有一個 To Do List 提醒自己要向目標進發咧？諗改名嘅時候咧，我哋都諗咗好多好奇怪嘅方案嘅。咁但係我哋點解要叫做 To Do Chris？一嚟係食諧音 To Do List 呢一個名啦。咁但係 To Do Chris 我係想我哋喺 channel 裡面介紹嘅嘢啦，無論餐廳又好、shopping 又好、旅遊景點都好咧，我係想睇我哋嘅觀眾咧，可以列入佢哋嘅 to do list， 咁而啟發佢哋去多啲旅行啦，或者去認識多啲我中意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就直接嗰個 channel 做 to do Chris 啦，因為 Chris 係我啊嘛。好，跟住咧就有觀眾問，除咗生意之外咧，YouTube 鏡頭背後咧係咪都會有一班團隊幫手嘅？咁係冇嘅，從來咧都係 two man band 嘅啫，就係我同埋 Anson 兩個人去做嘅啫。咁我就負責出鏡啦、寫稿啦、揾資料啦。咁然之後咧 Anson 就負責所有拍攝啦同埋後期嘅製作嘅。所以 so far 暫時咧都係得我哋兩個人去做晒所有嘢嘅。好啦，咁跟住咧就有觀眾問，點解你介紹啲餐廳咧可以咁詳盡，連師傅點樣整、用咩材料都知道嘅？咁咧就係口顏啊！咁咧，因為我去到餐廳，如果真係要好用心拍片去介紹每一道菜，特別係 fine dining 嘅話咧，其實一嚟 fine dining 嘅話，廚師同埋 waiter waitress 咧都會好主動咁樣去介紹你而家食緊嘅係乜嘢啦，個做法係乜嘢啦，點解要咁樣去配搭嘅材料啦。咁當時咧我就會即刻用記憶咧，全部記晒佢先，咁然之後就即刻再喺個鏡頭前面咧講述翻俾大家聽，然之後咧我就講我食後感俾大家聽嘅。如果唔係有陣時真係我食完係冇介紹嘅話咧，我就會好厚顏咁樣主動去問究竟呢一個係咩嚟啊？點解會咁樣煮啊？最緊要係厚面皮咁樣去問啊。跟住咧就係有觀眾問，但其實拍住片咁樣去旅行咧，會唔會影響行程？因為又要交代俾觀眾，可能已經慣咗呢年半嘅旅行模式都係一路旅行一路拍片啦。咁你話會唔會好影響行程？我又覺得唔會嘅，反而係因為我覺得拍咗片，我嘅行程係比以前去旅行更加豐富咯。因為我好想將我成個經驗或者真係遇到好嘅事介紹俾你哋知啊嘛。咁但係以前我可能會再 hea 少少嘅，但係而家反而係因為要拍片，所以我更加要緊密緊湊咯。咁但係會唔會影響啊？我暫時都仲好樂在其中嘅，我未覺得去到唔係享樂緊咯。咁所以暫時我都仲 enjoy 一路旅行一路拍片嘅呢一個 process 嘅。跟住就係嚟緊會唔會去未去過嘅國家或者係城市？咁梗係會啦。我都雖然咧今年嘅旅行全部都係我去過嘅地方啦，咁但係嚟緊咧個腦突然間諗到，我好想去馬爾代夫啦。我好想去睇北極光啦，但係呢啲都係啲好遠好遠嘅地方咧，我未有呢個心力去 plan 咁長遠住嘅。咁但係所以 so far 暫時我想去快閃旅行嘅話咧，多數都係亞洲地方為主嘅。請問咧，想下一次帶屋企人去邊度旅行？咁呢條不如我就直接打俾我阿媽問下佢想去邊度旅行啦，好唔好啊？因為咧佢而家喺我阿哥屋企度咧湊緊雪，咁咧所以而家屋企得爸爸啫。咁但係咧
等我問下媽咪先，等我開個 speaker。喂，媽咪。係。如果咧下次想帶你去旅行嘅話咧，你會想去邊個地方啊？冇乜所謂啊，做咩啊？冇乜所謂，你講個地方你好想我帶你去嘅。好想我東南亞嘅啫，我都唔想去咁遠咯。東南亞。係咯。例如咧？做咩啊？冇啊，答啦。馬來西亞嗰啲咯，做咩啊？馬來西亞，好啦，好，咁就下次我就帶媽咪去馬來西亞。好啦，冇嘢啦。阿琪琪咧？琪琪啱啱屙咗屎，而家仲要洗囉柚。好啦，咁唔阻你啦。係啦，就係馬來西亞啦。跟住咧就係會唔會考慮開一間代購店，揾啲靚衫靚袋翻嚟賣？開 fashion 嘅鋪頭咧，我一路都好想嘅。但係我覺得自己暫時應該未有呢個心機同埋時間再去開多一間鋪頭，可能快閃式或者限定形式呢個我都有諗嘅，或者係直播形式帶貨我都唔肯定啊。但係暫時我都仲係想 focus 喺自己嘅護膚品生意先啦。咁如果真係大家好想跟我一齊去買衫嘅話呢，不停 DM 我話俾我知呢個需求啊，我再諗下辦法有冇得開一間代購店俾大家一齊去買衫。好啦，咁講到衫呢一個環節咧，好多問題咧都係問我最中意嘅袋啊、鞋啊、配搭啊，咁所以咧呢一啲咧我好多衫全部都喺晒我自己屋企，咁所以咧呢一個環節啦就留翻喺我翻去屋企咧，我再解答大家啦。好啦，翻嚟啦，咁以下咧我就會解答一啲咧關於 shopping 同埋 fashion 類嘅問題嘅。咁第一條咧就係好想知道你嘅配搭心得。同埋平時咧係通過咩渠道咧留意最新嘅潮流資訊嘅？咁都係咧我不停上網去睇好多 blogger 啦，或者咧我係好中意喺 YouTube 度咧，特別係日本嘅街拍啦，叫佢逐樣 item 介紹嗰啲咧，我就好中意睇嘅，因為咧我覺得可以參考一下人哋點解要咁樣去做一個 layering 啦，點解要做呢個配搭出嚟啦。咁我覺得有陣時我睇好多 fashion show 啦，咁所以我會喺唔同嘅 fashion show 攞嗰一季嘅靈感，或者嗰一季嚟緊啲咩色會爆紅咧，咁我就盡量去參考一下我自己嘅衣櫃，或者去出面揾新衫嘅時候咧，就會向住呢一個方向進發啦。另外一條問題咧就係問 Chris， 我想問你係咪每一晚臨瞓前咧都會襯定聽日着嘅衫嘅？如果可以咧，開箱你嘅衣帽間就好啦，好期待。我多數都唔係每一晚臨瞓前就諗好嘅，因為太繁複啊。我覺得如果除非嗰第二日咧，我係有一個特別嘅日子、特別嘅活動，我係要出席嘅話咧，咁我真係會好做 plan 定，我嗰日一定要着咩衫嘅。但係如果平時譬如話返工啊、出去買嘢啊咁樣嘅話咧，我就唔會特別 plan 嘅。我係睇下邊啲衫我係洗乾淨咗，我就會攞嚟着噶啦。好，跟住咧就係見到你啲衫嘅 cutting 好靚，你最中意邊一個品牌？我最中意一定係着緊啦 Margiela 嘅。咁如果要講 fashion 講衫嘅話咧，淨係講衫嘅話，如果可以擁有成個 collection 嘅話，一定係 Maison Margiela。咁而家 John Galliano 手筆嘅 Margiela 咧，亦都係我最中意嘅。咁所以咧係啦，咁一定係 Margiela 噶啦。如果只可以留一對鞋嘅話咧，你會留邊一個牌子同埋邊一個款？就係等等呢一對 Chanel 嘅 sneaker 啦。雖然咧俾我着到好殘，但係咧我覺得呢一個款咧唔好睇佢好簡單啦，但係其實咧佢裏面有少少內增高嘅，佢又未去到好平啦，所以咧我着落去嘅時候咧會有少少顯高啦。咁但係咧佢呢一個款 sporty 又得啦 ，casual 又得啦，但係咧你着 formal 少少嘅西褲啦。褲啦，其實佢都 handle 到㗎，咁所以咧，如果你問我又最百搭嘅話咧，咁一定係 Chanel 嘅呢一對波鞋啦。有啲咩袋咧，我係好想買但係未買到嘅，可以係冇貨啦，或者係未夠決心去買。我係好想買 Delvaux 嘅 Balance 啦，同埋佢嘅 T 字 Tempad 嗰個袋嘅。基本上 Delvaux 嘅袋我都好想擁有，但係一路都下唔到呢個決心去俾咁貴去買咯。同埋咧 Birkin 嘅帆布拼皮
無論係 free 又好，或者係最 normal 嗰種拼皮咧，我都好想要嘅。愛馬仕只能揀一個袋嘅話咧，你會揀邊一個呢？同埋我最中意係邊一個袋嘅？咁如果呢兩條問題夾埋嘅話呢，我係得出一個答案呢，就係等等佢啦，因為呢，佢對我嚟講係意義最重大嘅手袋嚟嘅，就係呢，我隻 Kelly 嘅35 Grease Asphalt 啦，係啦，咁呢一個係瀝青灰啦，呢一個袋係紀念咗我第一個 quota bag 啦，紀念咗我成個歐洲嘅旅程啦，係好美好嘅回憶嚟嘅。我每一次用佢，我就會諗翻起嗰陣時係幾咁興奮、幾咁開心啦。同埋最緊要係咩呢？佢係零配㗎，呢一個係幸運嘅代表嚟㗎，因為我哋抽中咗可以入去零配帶到個靚手袋出嚟，所以咧呢一隻 Kelly。如果真係要只可以放棄晒所有嘢，只可以揀一個嘅話咧，一定係佢。下一條問題咧就係問夏天咧，我會用邊一隻香水嘅？呢排咧我中意用翻 Diptyque 嘅呢一隻無花果，好特別嘅草味啦。咁另外一支咧就係 MFK 嘅724係啦。咁724咧係好又係好清爽嘅，係有少少檸檬調。好似有啲 cocktail 味咁樣嘅，咁所以咧，如果做 layering 嘅話咧，呢兩支我都覺得好好襯嘅夏天。我最貴嘅衫係買咗幾多錢嘅？咁我人生中買過最貴嘅衫咧，就係呢一件啊，等等，呢一件 Chanel 春夏款嘅 jacket 啦。咁如果大家有睇我啱啱生日去大阪嗰個 vlog 嘅話咧，就會見到我着住佢遊走喺大阪噶啦。咁咧呢一件真係最貴嘅單品，其實你問我，我都唔知嗰陣時點解失心瘋會去買嘅，因為佢都要6萬蚊㗎，係6萬蚊啊，真係好貴啊！但係嗰陣時就係覺得人生 checklist 咧，我嘅 to do list 其中一個就係我好想擁有一件我可以着到去永遠嘅 Chanel 褸啦。咁但係因為 Chanel 嘅 jacket 其實佢好多 cutting 咧，男仔嘅身形係未必 carry 到㗎嘛。咁但係佢呢一季咧，因為春夏款，佢又係特別薄啦，然之後咧佢係中袖啦，佢加埋咧呢個 tweed 料咧，佢係拼深藍色再加呢啲白色線，我覺得完全係我夢想中嘅 Chanel jacket 啦。佢係超級 oversize 嘅，加埋咧佢啲紐咧係有閃閃啦，再有一個皮穿鏈咁嘅設計，完全係中晒我所有中意嘅嘢啊！咁所以咧嗰陣時真係鬼揞眼又有貨，個 SA 就同我講話，全香港得翻呢一件啫。咁跟住咧我就博取要咗佢啦。下一條咧就係問記唔記得你第一件買嘅名牌係咩，同埋考慮咗幾耐先至買嘅？我第一件買嘅名牌係YSL 嘅背囊男裝嘅，咁嗰陣時係我第一次帶媽咪去巴黎旅行啦，咁我自己都係第一次踏足歐洲啦。嗰陣時咧，我想講我係唔會買任何名牌嘅人嚟嘅，咁因為即使我好中意 fashion 都好咧，咁我媽嗰陣時係好嚴嘅，即係管我用錢，即使我已經出嚟做嘢，咁但係嗰陣時去到巴黎咧，竟然我媽去到 YSL 啦，見到呢個背囊，我就諗住啊，好啦，試下啦，因為個 SA 攞出嚟就係話最新款咧，直情係公佈都未公佈咁樣啦。咁我試完之後，我媽就竟然同我講話，唉，細佬你而家賺到錢咧，咁你想買一兩個你就買啦。咁然之後咧就開始咗我呢一個無底深淵啊！平時一個月咧，我會用幾多錢置裝嘅？好老實講咧，可能人大過咗，同埋而家嘅衣櫃已經飽和，我都要開始做斷捨離咧。我係冇以前咁有衝動話，每個禮拜我都想出去掃街，我要買靚衫、買新衫嘅。咁而家反而我會睇場合啦，睇個折扣啦，同埋睇夠唔夠特別啦。所以其實由4月我去完大阪翻嚟之後咧，買完嗰堆戰利品咧，我喺香港咧，我淨係喺 Outlet 咧買咗呢一件 Y Project 嘅呢件針織冷外套啦。咁所以我就真係成個5、6、7，而家8月中咧，我都淨係買咗呢一件衫咯，主要係幾百蚊咁樣嘅啫。所以會唔會一個月都不停去買新衫，我就未必會啦。然之後咧，下一條咧就係關於我創業啦同埋 beauty 所嘅嘢嘅。不如我又直接帶大家跟我一齊翻工去我鋪頭度睇下先啦。好啦，我而家咧就係 K11 Musea 嘅2樓，就嚟翻到鋪頭啦。咁咧我鋪頭咧就係呢一度啦，大家見唔見到啊？Beauty Shop Organics。咁咧，如果你哋想嚟我鋪頭嘅話咧，好簡單嘅啫。
你見到咧個牆上面有好大隻恐龍咧，就係我鋪頭啦。因為收到好多觀眾嘅問題咧，都係關於創業啊、護膚啊、beauty 傻嘅嘢啦，咁所以咧就決定咧翻嚟鋪頭一次過解答大家嘅。好啦，咁而家咧就坐低咗喺我公司嘅財位啦。咁其實呢一個位咧，我係專登設計咧，俾大家可以嚟到咧慢慢試護膚品同埋試化妝品嘅。咁咧事不宜遲啦，咁我咧第一個問題就係除咗 KOL 咧，我嘅正職係乜嘢？咁我嘅正職咧就係Beauty Store Organics 嘅呢個天然有機護膚品店嘅老闆，我已經做咗7年半㗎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幾個觀眾咧都有問，係咪冇做空少就轉做 YouTuber 咧？係乜嘢原因我放棄做空少咧？咁有咩契機我會開護膚品店咧？想聽下我嘅創業史，點解會揀做護膚品？當初我係點樣接觸咁多天然護膚品牌啦，同埋有咩驅使我創業嘅？其實當年咧，我已經飛咗4年幾5年㗎啦。咁啊，我覺得自己嘅人生啦、生活啦、事業啦、愛情啦，都去到一個樽頸位，就係我雖然我好熱愛飛呢一個工作啦，但係去到好似每一日都係做同樣嘅嘢，即係我可以瞇埋眼，其實我都知道飛機點樣派餐㗎啦嘛。咁啊變咗好似我再繼續留喺呢一個行業裏面，我可以進步嘅空間其實就真係好細咯。咁所以嗰陣時就已經有萌生好多 idea 嘅。咁然之後到真係驅使我去決定做生意呢，係因為我本身除咗中意 fashion 同埋旅遊，我就係最中意護膚品㗎啦。嗰陣時同 Anson， 我好記得有一次係拍完拖啦，咁我哋又係一貫睇完戲食完飯就坐喺度打 Pokemon 啦。咁然之後呢，我就突然之間問佢：喂，我哋不如試下真係諗啲嘢搞下啦！即係我覺得人生唔想好似一嚟同佢嘅生活又好似每次見面就係食飯睇戲同埋打機，咁所以我就諗啊，不如揾啲嘢搞下啦。咁然之後呢，因為我嗰陣時都有幫開其他嘅空姐朋友去訂啲護膚品翻嚟，咁我就諗啊，會唔會香港都有好多其他人係同我一樣中意呢啲咁小眾有機獨立嘅護膚品牌呢？咁我就開始萌生呢個念頭，然之後呢，就又有打緊機啊嘛，咁我最中意嘅寵物小精靈呢，又叫做奇異花 Venusaur 啦，咁然之後呢，我又中意有個叫 Milotic 嘅美麗龍啦，咁不如將 Beauty 同埋龍呢一個合拼就變做 Beauty 所啦，咁然之後呢，我好記得呢個名係我由九龍灣搭巴士翻屯門嘅呢個車程度諗出嚟嘅，咁啊冇諗過真係一下子嘅即興同埋衝動念頭，然之後就將佢變成事實，咁然之後呢個夢想就繼續堅持緊，到而家已經係7年幾嘅時間啦。咁所以呢一個係我覺得係對我自己人生嘅一個最大嘅轉捩點嚟嘅，同埋係冇後悔當初咁衝動跳出自己嘅舒適圈咯。係啦，咁呢個就係我放棄做空少同埋開護膚品店嘅原因啦。好，然之後咧就有觀眾問，由自己開設公司之後再加入做 YouTuber 啦，個歷程係辛苦啊，定係按照我定好嘅 plan 而去行嘅呢？當時啱啱開公司嘅時候呢，其實我仲飛緊嘅，即係我未辭職嘅。咁我一路飛一路兼顧自己嘅 online 生意啦。當時就真係辛苦啦，因為我哋想嘗試俾客人去接觸嘅話呢，我哋就要去擺市集啦。咁嗰時最辛苦係我可能晏晝擺完市集，我去到夜晚黑7、8點呢，我就要即刻拖住個行李呢，連埋制服，即刻趕去公司啦，趕返機場，咁然之後咧就飛通宵更，飛完通宵更返到嚟香港係6點零7點咧，我就返屋企，可能瞓2個鐘頭，然之後再即刻換衫，再出返去嗰啲 weekend 市集，係好辛苦嘅。但係我覺得嗰個階段係我哋儲而家嘅呢一批超級 VIP 熟客嘅最黃金嘅時段嚟嘅，亦都係咁辛苦累積落嚟嘅客人啊、經驗啊，令到我哋而家可以真係喺商場度開到鋪頭咯，同埋係當年嘅客人啦，由我哋咁細嘅一間鋪頭，真係擺地攤咁樣嘅咋，但佢哋都願意去相信我嘅 sharing 啦，去買我哋嘅嘢，去支持我呢。所以嗰批客人到而家，我哋仲有 keep contact 啦。我哋係唔係淨係客人同埋生意嘅關係咯？我哋已經變咗朋友，我哋係會約出嚟食飯。所以我係好珍惜嗰一段咁辛苦嘅經歷嘅。咁咧都有觀眾問我 YouTube 中咧成日都提到龍友
究竟係邊個呢？龍友係咪拍攝嘅朋友們呢？唔係，係因為咧我鋪頭叫 Beauty 傻啦，咁係一隻好大隻嘅恐龍啦。咁我哋咧多數都會統稱我哋嘅所有顧客啊 VIP 做龍友嘅，係啦。咁咧就有觀眾問究竟幾時咧先至可以喺鋪頭度見到我？咁我咧其實就係神出鬼沒嘅，多數 weekend 啊都會翻嚟鋪頭幫下手啦，因為星期六日比較忙啦。好啦，咁以上咧就係所有關於我創業啦，同埋點解我開護膚品店嘅問題嚟嘅。咁其實咧我仲有收到好多觀眾咧問我，真係問我關於護膚同埋化妝同埋防曬嘅技巧嘅。咁呢一啲問題咧，不如就等我翻去屋企我自己做護膚嘅時候咧，再一一解答大家。Hello， 掛咁快咧，我又翻咗嚟啦。咁我而家咧就喺屋企嘅廁所裏面咧，準備做好我嘅護膚步驟啦，set 好個頭咧之後，我就可以出街啦。咁而家咧我就繼續去解答有觀眾問我關於一啲護膚嘅問題嘅。咁咧就有觀眾話：你嘅皮膚好靚，可唔可以分享多啲護膚品啦？咁亦都有觀眾就話咧 ，Please share more 護膚啦。Chris 希望你可以介紹護膚同埋化妝嘅技巧。其實我有一個理論咧，就係唔需要用太多嘢嘅，即係我知道出面可能坊間好多 steps 好多 routine 咧，可能要用10個 steps 嘅，但係我覺得你只要用啱產品、用啱方法嘅話咧，其實最簡單可能3-4個 steps 已經好夠㗎啦，或者甚至乎有陣時，即係好需要俾皮膚休息嘅話咧，2個 step 或者1個 step 都搞得掂嘅，咁就係視乎你用唔用得啱產品啦。我就好中意用油同埋護膚膏嘅，咁可能聽落去大家會好驚嚇，香港咁潮濕都可以用油同埋護膚膏咩？咁但係我係用咗油成超過8年嘅人嚟㗎啦，咁我覺得你只要用啱方法嘅話咧，其實咧用油同埋護膚膏透薄程度同埋吸收程度咧係可以輕身過用面霜添嘅。咁然之後咧下一條就係話咧產品裡面咧你最愛係邊一樣咧？咁而家就直接示範俾大家睇啦。Maybelline 嘅 Blue Cocoon 啊等等，咁咧佢係一個美國嘅全手工品牌嚟嘅，咁咧佢就叫做藍月光，因為咧大家見到咧，係藍色㗎，好靚㗎。我8年前已經用佢啦。咁佢裏面用咗藍艾菊精華啦，咁所以咧其實佢一個膏咧已經可以做晒舒緩啦、消炎啦。然之後咧聞落去咧係有種甜甜好獨特嘅味道咧，其實係嚟自五味子啦、雲呢拿同埋朱古力嘅。咁所以咧其實佢除咗做消炎修復之外咧，佢仲有呢個滋潤緊緻嘅功效。佢又可以做洗面膏啦、卸妝膏啦，好貴啦都係。但係佢又可以做精華啦，可以做面霜啦，可以做面膜啦。咁視乎咧你塊面幾濕嘅，係啦。咁呢個咧就我啱啱講咧，大家只要用啱方法就得㗎啦。咁我咧用之前咧塊面一定要濕啦，咁就噴好多花水。係啦，咁啊噴啦，咁塊面咧有好多水啦，咁然之後咧我就撩好少就夠噶啦，咁多已經夠噶啦，咁跟住咧就 warm up 咗佢啦，因為咧其實佢裡面係冇稀釋過嘅，塊面有水嘅話咧就可以咧自製一個面霜咁樣啊，因為佢全部都係植物油同埋植物膏嚟噶嘛。咁連水按摩嘅話咧，佢就會好快俾皮膚吸收噶啦。所以基本上咧，如果你好懶啊，你唔想搽任何嘢嘅時候咧，咁所以咧，如果咧你問我只可以用一樣嘢直到永遠，或者喺我鋪頭度只可以揀一個 product 嘅話咧，咁就一定係單單 Maybelline 嘅藍月光啦。然之後咧就有觀眾話啦，我都好想嚟介紹護膚同埋防曬嘅心得，因為我覺得你皮膚 keep 得好好啦，望落去好乾淨嘅。多謝先。咁咧其實都好多龍友咧都好好奇嘅，因為咧我成日去暴曬啦、曬太陽啦，然之後咧但係佢哋都話咦點解我皮膚咧係冇出色斑嘅咧？咁其實最緊要就係曬前同埋曬後咧都要做好修復嘅工作啦。咁就係譬如話曬完之後咧，我一定會搽啲保護性好高嘅產品嘅，例如我啱啱介紹嘅 Blue Cocoon 啦，或者搽好多護膚油啦。咁然之後咧防曬一定要做得超級足。咁我平時咧我係會有3個防曬咧去應付我唔同場合嘅。咁而家咧就好快咁樣簡單介紹一下俾大家知我平時用咩防曬啦。咁第一個咧，如果我平時我要去打波嘅話咧，咁我就會用呢一個 Agent Couture 美國品牌嘅物理性防曬。咁咧佢係鼠尾草緊緻防曬乳嚟嘅。咁佢最特別咧，佢係全物理性防曬啦。佢擠出嚟咧係比較輕身嘅，即係如果物理性防曬咧，其實你好少有呢一種質地㗎，即係好乳液狀嘅。
咁佢咧雖然一望佢好似好白啦，但係其實搽咗喺我咁黑嘅皮膚咧，佢都唔會留任何白痕嘅。咁同埋佢最特別咧，裡面加咗呢一個銀耳啊，所以咧喺皮膚嘅表面咧，佢可以做到個吸水嘅效果同埋鎖水嘅效果。咁所以咧就可以其實當埋日霜咧都冇問題。咁呢個咧，如果我係需要啲冇色啦、乾爽啦，然之後保護度又高嘅防曬咧，咁我就會用到呢一支 Agent Latour 嘅物理性防曬啦。咁如果咧係我要化妝嘅，即係我要去搽遮瑕啊、搽粉底啊，我想個妝貼服啲嘅話咧，咁我就會用呢個都係美國牌子嘅，咁佢就叫 Caprice 逆光向日葵防曬底霜啊。因為咧佢係做埋 primer 嘅效果㗎啦，咁佢係比較得意嘅，因為咧咁佢都係全物理性防曬啦。咁但係咧佢嘅保護度咧就 SPF 30嘅。咁因為咧呢一個咧，如果你係去行街啦，或者我返鋪頭啦，去室內嘅話咧，咁呢個咧係絕對足夠你每一日嘅 daily life 使用嘅。咁咧佢咧係好得意嘅，你唔好望佢咧好似一撇膏咁樣啦，但係咧因為佢個特別嘅科技咧，佢係用嗰個包裹咧去包住所有性 oxide，咁然之後咧你捽開嘅話咧，佢就會爆開，所以咧係好滑㗎。佢係做到遮毛孔啦，同埋做 primer 嗰個效果嘅。所以如果我要化妝嘅話咧，我係一定會用呢一個。咁然之後咧呢排咧我最愛咧，其實就係嚟自西班牙嘅品牌嚟嘅。咁咧佢都係天然有機啦。我而家咧得返呢個旅行裝啊，因為咧我第一批鋪頭咧已經係賣晒啦。咁呢個旅行裝咧，我就因為我個支 full size 咧支裝嚟嘅，我就放咗喺貢獻咗俾鋪頭做呢個 tester 啦。咁我就淨係屋企用住呢個旅行裝先。咁大家會見到咧，佢唔同嘅，因為咧佢係有顏色㗎，係啦。咁咧如果我係超級懶，我又唔想搽任何遮瑕，唔想搽粉底，我係想就咁快速搽完呢個防曬就可以出街嘅話咧，咁我會掃埋14E蜜粉嘅。咁樣兩部曲就出街嘅話咧，其實佢係好 perfect 嘅，因為咧佢有8合1嘅保護啦，然之後咧佢可以做埋呢一個修飾毛孔啦。每一次咧都係用好少嘅啫，因為咧佢係可以做埋呢一個嘅日霜嘅，所以如果大家咧真係懶到出汁嘅話咧，呢一個就 perfect 啦。輕輕咁樣推開，你會見到咧即刻咧毛孔啊，好似已經俾佢收細咗咁樣嘅。佢好似咧有個保護網咁樣，但係咧佢又唔會話好厚好粒咯。咁所以咧呢一個我係好推薦俾所有懶人嘅必備嘅。同埋咧，如果要講護膚成分上嘅話咧，佢係我啱啱介紹嘅3款裡面咧，護膚成分係最高嘅，保護度係最高㗎。佢係有 SPF 50啦，再加 PA 4個加啦，然之後咧佢仲有 PF 100啦，即係咧其實佢係可以咧100%咧去阻擋紫外線對皮膚幹細胞嘅傷害嘅。咁所以咧，如果係你想一步到位一支搞掂嘅防曬底霜，又做埋修飾毛孔啊、均勻膚色嘅效果咧，咁我就好推薦西班牙品牌 Ayuna 嘅呢個 Fellow X 啊。好啦，咁講完防曬之後咧，另外就有觀眾問啦，Chris 可唔可以分享一下有咩產品或者方法令到面上面嘅雀斑淺色啲，或者減退佢哋咧？另外有咩方法可以減淡唇邊嘅暗色咧？咁如果講產品上，我覺得最快速嘅話咧，就係我啱啱講嗰個 Fellow X 防曬嘅同一個品牌啦 ，Ayuna。咁佢咧有出呢一個叫做燃油益生水晶粉啊，咁佢係好得意嘅，佢係一個好濃縮嘅益生菌，再加西班牙海鹽啦，佢係一個粉狀。咁你倒入呢個樽仔度咧，你加水咧就係1個禮拜嘅用量嚟嘅。咁你每一次護膚之前咧，你就將呢個水咧拍晒喺塊面度啦。咁等佢1分鐘咧，佢會乾㗎。佢就係將嗰啲咧海鹽咧，將你裡面嘅黑色素啊同埋毒素咧抽離出嚟啦。咁你洗走佢咧，做翻 normal routine 咧，咁就 OK 㗎啦。咁佢係咧最快速可以幫我哋收細毛孔啦、提亮同埋美白嘅一個美容液嚟嘅，係啦。咁如果咧你係想揾一個你日日早晚都可以用到嘅一個正常 normal routine 嘅面霜或者係精華嘅話咧，咁都係 Ayuna 咧，咁佢出咗呢一個 Nido 啦，咁佢叫做閃耀微針花蜜。咁我哋鋪頭咧就叫做吉一精華嘅，因為咧佢裡面咧係好得意嘅，咁擠出嚟咧係一個好似好普通嘅白色 lotion 啦，但係咧佢裡面咧係有好多淡水海綿抽出嚟嘅骨針啊，佢係做到呢個咧微針嘅效果㗎，所以咧如果你上面嘅話咧，你會 feel 到咧係吉好吉嘅感覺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吉嘅感覺咧，其實只會維持10秒左右嘅啫，10秒之後咧你吉嘅感覺咧就會散退㗎啦。咁然之後咧你塊面咧係會超滑啦，同埋咧
咧佢加咗咧彩虹海藻嘅精華喺裏面啊，所以咧佢微針嘅效果就係可以促進我哋嘅血液循環啦、修細毛孔啦、抑制我哋黑色素嘅形成啦。彩虹海藻亦都係可以一個淡斑同埋提亮美白嘅好重要嘅成分嚟嘅。咁所以如果你係好想快速靠產品去令到自己去黃啊、去暗啞啊，令到啲雀斑咧冇咁明顯嘅話咧，咁曬後或者曬前咧，你都可以用呢兩個產品嘅。好啦，我諗護膚嘅呢一 part 咧就差唔多啦。咁我而家咧就執埋個樣，將埋個頭咧，我就去講大家最期待同埋最八卦關於我感情世界嘅 questions 啦。等我一陣啦。好啦，咁而家咧就嚟到咧大家最八卦嗰 part 就係我嘅愛情世界啦。講呢啲 topic，我梗係要喺張床度好溫馨咁同大家 share 下啦。咁咧就有觀眾咧就想我公開背後攝影師係邊個啦，想知道我嘅愛情故事啦，想知道 Chris 另一半嘅相關信息。以你方便透露嘅程度內容即可，哇，好貼心啊！呢個觀眾。咁關於佢最基本嘅資訊咧，就係佢係叫做 Anson 嘅，咁佢咧都係同我一樣34歲咧，都係90年出世嘅。咁就有觀眾問我咧，我同佢係點樣認識㗎啦？我同佢咧係喺 App 度識嘅，係啦，我哋喺 Tinder 嗰度認識嘅，所以咧大家唔好驚話網絡世界冇真愛，其實係真係可以有真愛㗎。咁我哋咧都有觀眾問啊，咁我同佢一齊咗幾耐啦？我哋由識啦、拍拖啦，到而家咧，我哋已經一齊咗9年㗎啦，係啦，9年㗎啦。咁都一個喺我嘅 history 嚟講咧，係最長嘅一段關係嚟嘅，因為我以前都係拍散拖啦，即係可能2-3個禮拜咧就拜拜㗎啦。咁但係咧揾啱對象，原來係真係有 click 嗰一下咧，你係真係會同佢一路又走落去嗰個心嘅，好肉麻我而家咁樣講到。咁下一題咧就係有觀眾問：請問 Camman 係咪從事攝影相關嘅行業？影片同埋攝影咧都好高質。咁咧唔係喎，攝影啦、影相、拍片。其實都唔係佢嘅專業嚟嘅，佢係冇學過嘅。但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美感嘅人嚟嘅，呢個亦都係我其中一個最欣賞佢嘅地方，就係佢真係佢都係好有品味啦，好有 taste 啦。然之後佢畫畫又好叻啦，所以其實呢一啲都係佢嘅興趣嚟嘅，唔係佢嘅專業嚟嘅。佢嘅正職咧其實係做呢個 PR marketing 廣告咁樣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將佢嘅興趣放咗喺我同佢一齊搞嘅 beauty 所呢個生意啦，同埋而家我哋兩個一齊搞嘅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其實先至係我覺得可以發揮到佢最大嘅所長咯。背後嘅攝影師會唔會考慮一齊出鏡？因為咧覺得有時咧多講互動咧可以擦出更加多唔同嘅火花嘅。呢一個我都有逼過佢嘅，咁但係咧佢話現階段佢未想住，佢就想保持神秘感。嗱，我都好希望可以盡快同佢有多啲互動啦。咁啱啱生日嗰條 vlog 咧，佢把聲已經出咗嚟啦，因為係佢策劃今日成條片。我覺得佢可能而家佢未放得低嗰個包袱啊，但我覺得嚟緊有機會我都會想同佢一齊出多啲鏡，我哋一齊嘅互動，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好搞笑嘅。咁所以呢個係會發生嘅。好啦，嚟到最後一 part 啦，咁呢一 part 咧就係關乎一啲咧遠景啲、一啲目標類型嘅問題嘅。咁咧就有觀眾問我下一個目標係咩呢？咁如果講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我下一個目標就梗係想衝破10萬訂閱人數啦。咁如果係 Beauty 所嘅話咧，我就希望可以早日咧喺港島區拆翻期開翻一間實體店嘅。咁但係我最大嘅理想咧，其實我係好想開一間咧全人手按摩啦，用天然有機護膚品去做按摩嘅一個 facial spa 嘅。呢一個係由我當年開始創業已經訂立俾自己嘅目標嘅。咁我而家公司 run 近7年幾啦，但係呢一個仍然係向住呢個目標進發嘅，希望我可以早日達成呢一個夢想。就有觀眾問有啲咩嘢咧係想同 fans 講同埋分享嘅。其實心裏面真係有好多嘢想同咁多位支持過我、睇過我嘅觀眾講嘅，因為我諗係我開 YouTube channel 之前咧，我係冇諗過會收到咁多正面嘅 feedback 啦，咁多鼓勵啦，因為你會見到咧，我每一條片下面咧都有好多觀眾留言俾我，支持我啦，欣賞我啦，而且翻到去鋪頭咧，大家又會即係走過嚟，經過又好，買唔買嘢都好咧，都會走入嚟同我講話啊，我中意睇你啲片啊，加油啊！呢啲係我完全冇諗過㗎，所以係好 surprise、好開心、好驚喜，所以好想喺度咧
衷心多謝每一個有睇過我片嘅人啦，有留言過俾我嘅人啦，有同我講過加油嘅人嘅，真係好衷心感謝你哋啦。其實咧都有觀眾咧去問我啊，點解我到而家呢一刻咧都仲堅持每一個留言我都會回覆咧？因為對我嚟講呢一個係我嘅一個責任啦，亦都係我要回饋翻俾所有支持我嘅觀眾嘅一個最 minimum 嘅一個舉動嚟嘅。因為我叫得喺條片度係咁叫大家 comment like share 啦，但係如果你哋 comment 完俾我，但係我唔回應你哋嘅話咧，我覺得係對你哋係極度唔尊重我。所以呢一個係我到目前為止我會盡量堅持落去嘅一個回應俾大家嘅。咁所以希望我可以繼續堅持落去啦，無論有幾多個 subscribers 或者有幾多個 comments 都好咧，呢個係我想繼續堅持落去做嘅嘢嚟嘅。跟住咧就係觀眾問我點樣答謝所有有 CLS 嘅 fans 咧，咁就梗係 give away 啦。大家係咪期待咗好耐咧？想知道大獎係咩嘅話咧，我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啦。大家係咪覺得呢一個環境好似曾相識咧？冇錯啦，我而家咧就係喺中環嘅堅沙小馬啦。咁咧佢哋咧其實係喺我開始呢個 YouTube channel 以嚟咧第一個揾我合作嘅品牌嚟㗎。好感激小馬今次 sponsor 我哋呢一個 giveaway 嘅終極大獎啊！佢就喺我手上啦。事不宜遲啦，我就同大家一齊開箱，究竟呢一個終極大獎係咩嚟啦？好開心喎！即使自己冇份到，勁開心啊！每一次橙盒到，噔噔噔噔，就係 Calfee 嘅 card holder 啦。佢咧主要係大家極中意嘅高 color 金棕色啦，然之後咧裡面係有個 surprise 嘅，裡面咧係拼咗我超中意嘅氣泡綠㗎。呢個咧仲要係有 pocket 版嚟㗎。我自己咧係用咗 Calfee card holder 咧好多年㗎啦。我呢一個鱷魚皮咧俾我用到殘晒㗎啦。咁咧呢個咧仲要係勁方便咯，有埋呢一個 pocket 位咧可以裝好多 cons 啦。咁呢一邊咧都可以攝翻好多 card 嘅。咁 Calfee 呢個 card holder 咧，我自己覺得係你無論中唔中意愛馬仕嘅袋都好咧，佢嘅 card holder 咧都絕對值得入手嘅。因為咧我好中意咧佢呢個 card holder 呢個 look 咧係好低調嘅。其實咧你就咁睇咧，你唔會覺得佢係一個愛馬仕，佢唔會有好大個 logo 啦。但係識貨嘅人咧就知道呢個係愛馬仕嘅出品啦。同埋咧，我最中意咧就佢超驚人嘅容量，因為咧我用咁耐咧，你見我咧裝成10幾20張卡入去咧，都絕對冇問題㗎。仲要咧，我哋今次 giveaway 送嘅呢一個咧係用 Epsom 皮嘅，大家都知道咧 Epsom 皮係最襟磨、最耐用㗎啦。所以咧呢一個 card holder 咧係包保你可以用好多年啊！今次呢個終極大獎嘅 Calfee card holder 咧，有 pocket 版嘅話咧，專門店買咧都要成4900蚊㗎。如果想知道點樣贏到佢同埋其他獎品嘅話咧，就記得睇埋落去啦。係咪好正啊？個大獎黐線，個 card holder 真係勁靚，我自己都勁想抽咯。咁除咗以上嘅嗰份大獎之外咧，我自己咧都會送出5份禮物嘅，咁就係咧我同埋保加利亞品牌阿布推出嘅蠶絲茉莉潔顏泡泡啦。咁呢支洗面泡泡咧係我第一個自己配方嘅一個產品嚟嘅。咁咧佢係有好香嘅茉莉原精花香味啦。最緊要咧係佢洗面泡泡咧係好啱香港1年4季嘅天氣用嘅。咁你擠出嚟咧就已經係一個泡泡嚟㗎啦。超級方便，你係可以朝頭早用佢啦，又可以做2次清潔啦。最緊要咧係佢好清爽得嚟咧，係絕對唔會令到皮膚乾嘅，因為咧裡面加咗蠶絲蛋白同埋紅菜鹼啦，佢會喺皮膚表面咧形成一個保護網，一個鎖水網啊。所以咧洗完之後咧，你係唔需要驚咧皮膚會有好繃緊嗰個感覺嘅。咁呢個咧一支咧係638蚊嘅，我總共咧就會送出5份嘅。咁究竟點樣可以參加以上咁豐富嘅giveaway 咧？好簡單嘅啫，第一個 step 咧就係梗係 subscribe 咗我嘅 YouTube channel 先啦，然之後咧就 follow Beauty Soi 嘅 IG page 啦，再 follow 埋咧堅沙小馬香港嘅 IG page， 然之後喺下面留言同我做一個自我介紹，話俾我知你係邊一個咧，咁就得㗎啦。咁點解咧？我會想大家咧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自我介紹係咩咧？因為其實你哋睇我啲片同埋睇埋今次嘅 Q&A， 對我已經有一定嘅熟悉程度啦。咁但係咧，其實咁耐以嚟咧，我見到咁多 comment 咧，其實有好多好熟悉嘅名字啊。我同你哋傾偈咧就好似朋友咁啦，但係咧我係好想再認識你哋多一啲啊。其實咧，你哋唔需要留你哋嘅3圍數字啊，你哋嘅職業
業係咩啊？唔需要講呢啲嘅。其實你哋可以好簡單分享下你哋呢排發生嗰個嘅開心事啊，或者有啲咩想同我講啊，其實都 OK 嘅，只要俾我認識你哋就得㗎啦。咁喺呢一條片首播之後嘅2個禮拜咧，我就喺 IG 同埋 YouTube 度出個 post 咧，去公佈所有得獎者名單㗎啦。到時咧我通知咗你咧，只要答我一條好簡單嘅問題咧就得㗎啦。咁到時咧如果抽中咗大獎嘅話咧，就要去翻小馬中環嗰間專門店度攞你嘅大獎啦。咁如果係抽中咗洗面泡泡嘅話咧，就去翻 Beauty 上門市咧攞就得㗎啦。希望你哋中意我今次嘅 Q&A 啦，期待收到你哋嘅自我介紹啊！祝你哋好運贏大獎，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